我哋今次嘅題目咧就係大歡喜齊撐你，冇錯我係呢個成員黃正琪叫。我叫李嘉明。咁今次我哋嘅業務概覽分別有業務性質啦、業務對象同埋地區。首先業務性質咧，大歡喜屬於一個零售嘅，主要業務對象就係青衣涌美村嘅街坊啦。咁佢嘅地區其實就係青衣涌美老屋村。咁大歡喜咧主要係以零售嘅方式啦，同埋將啲銷售嘅產品傾向生活化。咁今次我哋係用咗4P 呢個理論咧去分析大歡喜餅家嘅。首先邊4P 咧，分別係產品 product 同埋價格 price、分銷 place 同埋呢個推廣 promotion。同埋今次我哋用咗呢個強弱機危嘅分析方法。咁乜嘢係強咧？機危咧？其實強弱機危即係加埋4P 呢個理論去分析大歡喜嘅。首先係產品方面啦，佢嘅強處就係大歡喜係屬於一個比較傳統工藝，同埋佢用嘅都係真材實料啦。而喺價格方面咧，佢相對係比較平，有助提高銷售者嘅意欲啦。喺分銷方面，大歡喜係屬於一個單一嘅分銷點。而喺推廣方面咧，大歡喜曾經有傳媒係報道過嘅，咁呢方面咧係有助提高大歡喜嘅知名度。至於講下藥嘅方面，產品大歡喜嘅產品比較老土啦，同埋成本太高啦，係根本係配唔上潮流嘅。喺價格方面，價錢偏低咧，呢個方面其實對大歡喜佢嘅盈利啊、營運啊造成好大嘅壓力嘅。喺分銷嘅藥嘅方面就係話，大歡喜係屬於一個單一嘅銷售點啦，咁加上流動顧客嘅比較少啦，所以先係冇咩分銷嘅途徑嘅。推廣方面，大歡喜係比較欠缺呢個促銷嘅策略啦。咁今次大歡喜餅家我哋遇到有咩難題咧？由阿琪講下。今次咧就有同業競爭啦，同埋接班問題啦，發展性疲態，同埋呢個盈利收窄嘅。咁呢4個問題點解決咧？我哋分別用咗，我哋首先要制定一個目標。首先就係成本控制啦，同埋呢個增加銷售額。同埋仲有一方面好重要嘅就係持續發展。如果大家希望大歡喜可以繼續營運落去咧，必須要考慮3個因素。阿琪講下。第一啦就係創意，第二咧就係衞生，冇錯啦。第三咧就係創新。咁至於市場定位咧，我哋認為大歡喜咧，佢一定要係改善呢個產品嘅包裝。咁至於點改善咧？譬如話一個菠蘿包，傳統嘅菠蘿包咧，其實佢本身得一半嘅酥皮噶嘛，佢原本個菠蘿包係得一半嘅酥皮噶嘛。但係其實我哋認為大歡喜佢可以創意到話，將整個菠蘿包嘅外層都包有酥皮，咁其實俾顧客有一種比較抵食嘅感覺咯。同埋比較有創意嘅，因為目前市場嚟講都未有出現嘅。咁至於係服務方面啦，咁每當大時大節嘅時候咧，大歡喜都會出現一個問題，就係話佢會出現一個缺貨嘅情況。意思即係話好多客人咧都出現買唔到貨嘅情況啦。咁點解有呢個情況出現咧？最主要就係因為佢人手唔夠啦，因為大時大節係比較多客人去買貨嘅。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其實我哋就建議大歡喜推出一個叫做節日預訂嘅服務，即係佢意思即係話喺大時大節之前咧，可能早1個禮拜啊，咁打電話去向大歡喜訂購啦。咁其實最主要係要詳細講明你訂購嘅數量啦，同埋你幾時要啦。咁嘅呢個方面可以讓買家同埋賣家咧都可以應付到呢個缺貨嘅問題。咁至於喺呢個延伸服務方面，
延伸服務其實即係最主要係想將大歡喜佢種傳統嘅手藝咧一直延伸落去啦。咁我哋有咩方法咧？其實我哋整咗一個計劃，就係話可以讓有興趣整餅嘅人士咧去參加呢個計劃。佢呢個計劃主要內容就係話大歡喜咧，佢設一個教你即係將教你整餅嘅一個手藝，即係可以話你每人可能報名費100蚊一日啦。咁大歡喜就有人派專人教你整手工餅啦。一來咧可以將呢個大歡喜呢個傳統嘅手藝咧可以一直流傳落去啦。同埋二來咧，大歡喜可以利用呢啲參加者佢俾嘅費用啦，可以維持到大歡喜佢基本嘅支出啦。喺品質方面，其實大歡喜嘅外觀俾人感覺係比較舊嘅，所以先好多顧客會認為可能佢間鋪比較舊，可能佢裡面啲嘢食都比較唔衞生啦。咁其實呢個問題咧係影響到大歡喜衞生嘅形象嘅，所以先我覺得大歡喜要改變下顧客對佢自己嘅形象咧，對自己衞生嘅形象咧，佢應該大力宣傳啦，即係唔好成日注重喺味道嘅口感嘅方面啦，應該多啲注重衞生嘅方面啦。因為以現今社會嚟講咧，啲人係比較寧願要選擇食物嘅衞生安全，都唔要話其次先係呢個食物嘅味道啦。喺價格方面，關於提升價格方面咧，咁我哋建議大歡喜去輕微咁調整啦，即係好似一啲比較多人買嘅產品啦，好似菠蘿包咁，我哋加價，譬如話加5毫子啦，但我哋同時亦都要加，即係我哋加價咧，我哋個材料亦都要增加，譬如話加大咗個菠蘿包嘅大小啦，可以讓乘客感覺到比較抵啦。咁係呢個商標方面咧，我哋就建議大歡喜係保持呢個原來嘅形式啦，同埋商鋪嘅名都係用翻之前嗰個嘅，因為咁樣先可以突顯到佢大歡喜當中嘅佢間商鋪嘅歷史故事啦。咁喺產品同設計方面，由阿琪講下。咁產品啦，咁我哋會將佢咧以前佢哋個名大歡喜啦，會擺埋落去個產品上面印咗佢，咁樣先可以顯示到佢有個特色，同埋個人都知道呢個牌子。即係喺個餅度印大歡喜3個字。係啊。好，明白。咁至於喺呢個營運管理方面咧，我哋係用咗5種方法嘅，分別係採購策略、物流供應同埋生產同埋服務作業流程、銷售安排呢5種方法啦。之後喺呢個人力及資源嘅分配方面咧，由於呢個計劃係拓展嘅服務啦，所以最重要就係咩啊？人咯。係咯，所以先我認為大歡喜咧一定要增加人手啦，好似一啲請一啲兼職送貨員工啊、餅房員工咁啊，因為以方便推行一啲大歡喜可能要推行一啲運送啊一啲服務啦。咁潛在危機，大歡喜目前潛在嘅危機咧有幾個。第一，佢同業嘅競爭比較大，好似好多大型嘅連鎖店啊、西式嘅特色小店啊，通通都其實淘汰咗。而家大歡喜屬於一啲比較點樣啊？落後。比較落後啊。首先我同埋佢仲有一個危機就係話物價同埋用料都相對比較貴嘅。咁因為大歡喜佢而家佢個老闆就話要盡量即係要保持到嗰啲街坊價啦，但係佢嘅物料又不斷提高喎，所以先喺呢方面咧係潛在咗一個金錢嘅危機都可以話。同埋最後一個問題都非常重要嘅問題就係呢個接班。冇錯，接班嘅問題。咁如果冇再接班人嘅話，大歡喜係冇辦法繼續營運落去嘅。所以先我覺得當前我哋最緊要就係幫大歡喜揾一個適當嘅人選做呢個接班人。咁今日我哋嘅演講到此為止。多謝。多謝。